各位，呢度就係日本呢個沖繩呢個王國動物園，呢個係睇到王國動物園。最近呢個咩遊樂園喺呢度啊，咩啦？呢隻肥豬，啲黑毛豬嚟㗎。Hello， 黑毛豬啊，黑毛豬啊，係嘛？黑毛豬嚟㗎。Hello， 你食緊乜嘢啊？你隻雀仔啊，雀仔陪住隻黑毛豬喺度。隻牛係嘛？隻黑牛喺呢度。隔離呢度啲係隻馬嚟嘅。呢度咧就係嗰啲負責人員啦，管理嘅，係嘛？好細隻個啲 BB， 可能 BB 仔啊！哇，幾百遠乜咁百遠嘅？爬一爬，爬咗上嚟又揾嘢食啊！兩個喺度玩啊！幾得意喎！咩叫成啲乜嘢？松鼠咧，哦，呢隻中國名就叫松鼠馬騮。今日呢個平台咧，最高嘅，望到呢個公園啊，係嘛？全部望到晒啦，我哋嚟嗰陣時係就嗰度入口㗎啦，最高嗰度，又嚟咗呢度有樓梯落嚟嘅，有水塘啦，有嘢啦，嗱，望到晒啲景，前景啊！